Hello，大家好，各位午安，歡迎大家啦，今日嚟到我哋 Odoo 嘅 Webinar，我要轉型，從碎片化走到一體化，NGO 營運全整合嘅時間。咁我今日介紹翻自己先啦，我係今日嘅主持，我係 Nixon，咁我就係 Odoo 呢邊嘅同事，我係一個 business advisor 角色啦。平時最主要都係會去同我哋嘅客人啦或者機構去做溝通，了解翻大家系統嘅需求，跟住就分享翻啦。其實 Odoo 可以點樣幫到忙呢？呢就係我係 Nixon。咁先講翻，其實今日咧成個 webinar 我哋分咗4個嘅部分嘅。一開頭咧，我會先簡單咁講講我哋 Odoo 少少嘅 background，我哋公司有啲咩背景啊，又或者我哋成個架構啊係點樣樣。之後下一步啦，就會關於 NGO 嘅部分啦。到底而家行業上邊一般面對有啲咩痛點咧？佢哋可能點樣樣會幫到忙，更加由系統度幫助到佢哋嘅一啲營運呢？之後有一部分咧就係 demo 嚟嘅。我哋今日啦預備咗一個關於 NGO 可能日常常見嘅營運流程，咁都會有一個直接嘅示範，可以講解翻。萬一你哋真係用 Odoo 嚟講啦，到底你哋會面對嘅係界面點樣樣啦？使用期間會係點樣去撳呢？都會有少少嘅分享翻俾大家。最後一部分呢，就係大家嘅問題啦。如果你哋有問題都可以隨時啦，先擺喺 YouTube 上邊嗰個嘅 chat box 嗰度，咁我哋之後就會見到問題啦，盡量去解答翻。但係都放心嘅，就算我哋今日解答唔晒都好啦，都隨時可以喺會後邊揾翻我哋或者我哋嘅同事，咁去同你哋逐個咁樣根據翻你哋嘅機構自己嘅流程去解答翻你哋嘅疑問嘅。咁先講翻第一 part 啦。其實我哋 Odoo 係一間咩公司？我哋做嘅係一啲咩嘅流程呢？我哋 Odoo 咧最想做到嘅就係提供一系列唔同嘅工具，可以幫助到各大機構啦或者公司去節省你哋嘅一啲人力嘅時間，去更加專注翻你哋實質想做嘅嘢。點做到呢？先講講我哋嘅藍圖。其實我哋 Odoo 啦係一個比利時嘅公司嚟嘅，咁啊一路以嚟咧喺行業上邊有20年嘅歷史左右。咁我哋一路 build 唔同嘅 system、唔同嘅工具俾一啲 NGO 或者一啲機構啊，或者一啲公司都係一路擴大緊我哋嘅生意啦。去到而家，我哋全球咧有19個 office。而菲律賓咧就係我哋最新嘅個 office 嚟嘅，咁而我哋呢邊啦就係 sit 喺香港嘅地方，咁香港呢度咧就係我哋叫做亞洲區嘅總部，咁所以放翻香港嘅客人啊機構都好啦，其實就特別有優勢啦，因為如果他日你哋用 Odoo 嘅情況底下啦，我哋一定可以安排到翻一個香港嘅同事嘅 functional 嘅 teammate 去幫你哋做一個 set up 啊、教學啊、training 都會喺翻香港 local， 甚至乎可以上門幫到你手嘅。咁見到啦，我哋員工啦 so far 全球7000位左右，而我哋嘅顧客量用戶量而家全球有16萬個。少少我哋近年嘅一啲success 嘅一啲 highlights 啦，咁我哋最近咧上年嘅年尾，我哋就得到咗Google 嘅母公司 Capital G 去做咗一個投資俾我哋，咁令到我哋而家咧已經成為一個估值 USD 5.3 billion 嘅一個獨角獸公司，而我哋各大嘅國家啊或者香港都好啦，都有好多嘅合作伙伴去同我哋一齊去到打我哋嘅 system 嘅 market 嘅，譬如外國咧有啲我哋4大 Big Four 嘅一啲 accounting firm 啦，KPMG 啊、Deloitte 啊都係我哋 partner。香港嚟講，我哋都有我哋 Ricoh 其中一個好出名嘅一個 system integration 咧，都係我哋嘅 partner 之一。咁而少少客戶資料啦，你見到其實頭先講，我哋係主要服務 SME 喎，點解都有啲大嘅 brand name 喺裏邊咧？因為我哋 Odoo 啦，本身係一個好彈性嘅平台嚟嘅。可能 SME 或者一啲中小企啊 NGO 都好啦，喺我哋嘅工具揀到直接用就可以啦。但係如果有啲細嘅流程，甚至乎可能你哋嘅 standard 都有啲唔同喎，我都依然係可以做到一啲嘅 customization 啦，甚至乎 coding 嘅改動，去到貼近到每個客人佢哋最真實嘅需求嘅。跟住啦，其實呢個就係 Odoo 界面啦，轉頭再同大家講多少少。但係其實我哋成個營運嘅邏輯核心嘅價值喺邊度咧？我哋會話自己咧係一套 all-in-one 嘅 system 嚟嘅。如果你哋公司或者機構唔係用 Odoo 嘅話咧，好多時候就會喺唔同嘅部分揾咗唔同嘅供應商去處理一啲你哋嘅工具需要啦。可能話我會用 Wix 啊，用 WordPress 去到處理我哋嘅網站啦。可能有 Salesforce、HubSpot 去到做到一啲客戶嘅管理，會用 Asana 啊，甚至乎 Monday.com 啊去做到一啲 project 嘅管理。跟住咧 accounting 有可能會有 Excel、QuickBooks 之類。呢啲工具咧，如果你喺唔同嘅機構啊、唔同嘅公司度買翻嚟，佢哋首先當然要各自俾錢啦。另外佢哋嘅資訊都係流通唔到，因為冇理由我哋原生就可以唔同公司咁多間都通到噶嘛啲嘢。咁呢件事情就會比較麻煩啦。但係 Odoo 咧，我哋優勢就係叫做 all in one。頭先講嘅工具啊、功能咧，都係我哋 Odoo 本身個平台已經有齊咗，而且係我哋全部自己 develop 嘅。咁就有兩個好處啦。第一個，如果你係用 Odoo，你一個系統、一個平台、一個價錢就囊括晒所有工具。第二樣嘢就係啦，工具與工具之間咧，本身已經互相可以連通到，因為都係我哋整噶嘛。你好容易就可以由我點樣喺個網站度擺上去我哋嘅 event 去俾人登記咧，登記完啦，可能要買門飛喎，門飛嗰個 sales order 點去處理咧？呢個 sales 最尾點去變成一個 accounting 嘅資訊咧，都係一站式喺 Odoo 度就可以處理到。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重心 all in one 嘅呢個 solutions。
咁呢版咧就會見到一個概括啦。其實呢啲就係我哋 Odoo 平時最常見啦、最多客人會用到嘅一啲 application。咁我今日啦，當然我哋都講唔晒啦，亦都會特別去揀一啲係啱翻 NGO 通常見會用到嘅工具嘅。咁呢 part 就講翻後邊啦。到底 NGO 你哋日常面對嘅有啲乜嘢嘅痛點咧？點解你哋可能系統會幫到忙咧？就呢部分會講多少少。咁其實通常咧 NGO 其實最主要有常見3大嘅問題，或者一個營運上邊嘅一啲困難啊，或者唔順暢地方啦。第一個就係一個叫做數據孤島現象。我頭先講話齋啦，可能我哋用緊唔同嘅 platform 啊，唔同嘅工具嘅時候，佢哋互相唔連通嘅。我有一個平台，一個工具做捐款，一個平台做報名，可能 Google Form， 跟住啦又有網站，又有一個財務嘅平台啊，全部都係打唔通嘅。咁變咗你哋日常就會花好多時間，我要喺 Google Form 度將嗰啲嘅客人資料擺翻去呢度，睇下佢哋係報咗名未，跟住他日我哋真係 on show 嘅時候就要去做嗰啲嘅嘢。又或者啦，捐款我收咗錢啦，我淨係要去翻銀行嗰度睇翻佢過咗數未，跟住啦又要抄翻 copy and paste 翻落去我哋嘅會計度，先至做到最後嘅 invoice。咁變咗啲時間咧，其實係花咗你大概可能3-4成嘅時間啦。呢啲人力資源就係擺咗喺呢啲根本唔係你哋重心嘅一啲行政嘅工作上邊，呢個就係好花咗你哋時間嘅位置。第二 part 咧，好多時候就係啲合規性同埋核數嘅問題。始終喺 NGO 嚟講啦，好多時候無論係你哋對捐款者又好啦，對你哋嘅一啲私募基金都好啦，佢都會好想知道到底你哋俾你哋嘅錢或者資源係去咗邊度，係點樣用咗嘅。但呢件事情就有好多好細節嘅位置你要去 record 啦。我要 make sure 知道可能呢一筆嘅捐款，佢哋係話我就係要幫你呢個 project， 我就係要幫助呢一個位置，你就要 mark 得好清楚，好多 tag 啊，好多一啲細節嘅分類啊，你哋都要手動去做。另外喺 audit 嚟講啦，我哋點可以精確咁樣核算到每分錢，去到做得翻我哋最後要俾政府又好啦，要俾公眾睇又好咧嘅財務報表咧？到底我哋嗰啲錢咧係點去分配咧？佢喺我哋嘅會計角度啦，可能佢係邊個 chart of accounts，佢哋嘅 journal entries 點樣去入，有冇用緊咩 journal ledger， 都係一啲比較麻煩嘅地方，咁都係你常見會遇到嘅問題。仲有一點啦，就比較貼近啲我哋真係日常嘅操作啦。一種我哋形容佢為數碼化嘅斷層啦。打個譬如，我哋相信咧，其實香港嚟講，9成9嘅 NGO 啦，都一定有個網站去介紹翻自己嘅機構，我哋嘅服務內容。咁但係我哋有個網站啫，到底後台我哋做到啲乜嘢咧？網站度得到捐款人，佢可能有個 contact form 咗嚟，我有興趣做義工，我有興趣去做一個捐款都好啦。到底呢啲嘅資訊，我哋之後係擺喺邊度去運用咧？通常都比較唔方便。第二部分啦，新一代嘅員工啦，好多時候都話，其實我係真係想隨時隨地喺屋企又好，出街又好，我都想可以做到我哋工作嘅嘢嘅喎。但好多時候，如果我哋都依然用緊 Excel 啊，或者啲舊嘅系統，一定要喺公司先用到嘅話，咁變咗佢就冇個便利性啦。點樣可以喺雲端嘅世界底下，俾大家隨時隨地，甚至乎喺唔同嘅 device 上面都用到咧？都係而家好多時候 NGO 會想問嘅嘢。佢哋同我哋傾嘅時候就話，其實你哋 Odoo 係唔係可以幫到手解決呢啲嘅痛點咧？咁我就會話啦，Odoo 就係幫到手喎。我哋認為咧，其實 Odoo 咧唔單止係一個工具嚟嘅，佢更加會係一個骨幹，做好晒我哋喺 Odoo 一步步嘅動作，陣間會 show 俾大家睇部分嘅嘢啦，就可以有一個好透明、好全面嘅嘢，即時地做到，亦都係打破咗唔同嘅 platform 要去處理啊，更加會有流動同埋自動化，都係我哋 Odoo 呢個平台希望可以幫到 NGO 呢個 sector 嘅一啲嘅做法。跟住最後基本上係 demo part 啦，應該係比較多你哋想關注啊，想見到真實嘅營運流程啦。咁但係喺講嗰個 demo 之前，會有個少少嘅 use case 嘅 background 啦。我哋先假設自己或者我同咁多位觀眾啦，都係一個機構嚟嘅，我哋就係一齊去做緊呢一個嘅 NGO， 專門咧就係可能幫助啲流浪貓隻狗隻提供託管啊，做領養啊，做教育嘅。咁營運模式啦，我哋會有一啲捐款啦，依賴好多大眾，佢哋喺網上嘅平台啊，或者佢哋自願性嘅捐款去做一小額嘅捐款去 support 我哋嘅營運，亦都會做一啲宣傳啦，有個 website 去到講解翻我哋嘅服務啊，去設置好一啲活動啊，去俾大家可以參與報名，從而加深到呢個教育。咁同樣地啦，業務痛點同頭先咧都類近嘅，我哋嘅資料點去記錄啦，唔好出錯，簡單啲可以自動地做到。報名嘅流程點樣可以 synchronize 到由我哋嘅籌劃處理到去我哋擺上網去做介紹，去做推廣，跟住啲人報名去到做一個管理啊，有冇人嚟到去做報道啊？呢啲位置點去處理？專案嘅底下啦，我搞個活動可能會有好多支出啊、收入要去處理，點樣將盤數呢啲，甚至乎一啲 expense 都擺好咧，又係一個問題。最後就係網站同頭先嘅部分點去掛鈎。咁如果呢個部分係你哋都有呢個，好似同我好息息相關喎，咁就好建議大家可以睇埋我哋跟住嘅部分啦。咁今日咧，我哋最主要會涉獵嘅程式啊，或者工具咧，就係呢幾個。
先會講一講啦。其實喺 Odoo 嘅 website 嗰度，我哋點樣去 build up 咧？有啲咩嘢可以幫到手做到個靚嘅設計咧？然之後啦，我哋點樣去管理到每一個呢啲嘅人客啦，或者佢捐款者點樣入到嚟咧？去到做一啲活動啊、分享啊、介紹啊、publish 啊。然之後啦，如果我哋要管理一個活動嘅營運，一個活動嘅做法，點樣去 mark 低每一個我哋嘅收入、我哋嘅支出同埋一啲捐款嘅嘢咧，都係會今日會講到嘅。咁就事不宜遲，我帶大家去睇睇我哋 Odoo 嘅界面。咁見到啦，其實呢一版啦就係我哋 Odoo 平台嘅 front page 啦。到時候如果你哋真係想同我哋去合作去使用嘅話，就會喺呢個版面咧，應該就係每日你哋會見到嘅嘢㗎啦。每一個嘅 icon 就代表住我哋 Odoo 其中一個功能。咁當然你唔會見到晒啦，頭先有好多個㗎嘛。今日都係拉咗一啲大家會有興趣了解、會常見到嘅嘢就擺咗喺度啦。咁喺先講第一 part，頭先講網站之前咧，我好想先去講一講我哋 Context 呢個程式，俾你哋去了解到咧，其實 Odoo 呢個界面係點去睇嘅。Context 顧名思義就係去到擺晒你哋嘅一啲聯絡人資料，無論係你哋嘅捐款者啦，參與你哋一啲聯署又好啦，你哋嘅同事 admin 啊都好啦，都係會喺度去處理嘅。但係比較想講咧，就係話喺裏邊嘅位置啦。打個譬如，可能呢一個 public 嘅 user 就係一個我哋 anonymous 嘅捐款者。咁其實界面點睇嘅咧？我哋 Odoo 每個程式咧都可以話大同小異，分咗3部分嘅。第一 part 就係呢個位置，就係呢一個 context 佢哋嘅重點。我哋嘅記錄係乜嘢咧？public users 冇名嘅，佢哋有冇一啲聯絡嘅資料擺喺度咧？全部都係 in record，你可以好容易咁就擺到個位置㗎啦。甚至乎呢個嘅人客同我哋邊位去合作緊咧？邊個係我哋同佢 connect 嘅同事咧？有冇一啲唔同嘅資料要去保管咧？你見到每個 tab 嘅底下咧，都有啲位置俾你去擺低。呢個咧就係每一個 app 裏邊最重心嘅位置，去幫你去處理呢個部分嘅嘢啦。而喺呢度 context 嚟講，就係記錄呢一位我哋聯絡人嘅資料。第二部分咧叫做 chat box， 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啲 record 嘅位置嘅。譬如話我而家要改一改我哋嘅電話號碼，啱啱知道咗咯，一撳就會見到啦，到底係邊位同事、邊位同工喺幾時去做改動喺度呈現到，甚至乎咧可以喺度同其他同事溝通嘅。我 tag 一個同事，我想你嚟幫我去睇啲嘢，咁你一 tag 佢就會收到通知話，我係咪有嘢喺度幫手咧？可以做到啲溝通，亦都可以做到一個記錄嘅位置。跟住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啲通知自己嘅動作，譬如話，呢個人客我有佢電話，有佢 email，但我想知佢個名，可能提自己啦。咁我聽日不如打個電話俾佢啦。你再喺度撳啦，都係今日啦。我揀翻我想 make 嘅 phone call 係今日要做嘅。你一撳咗呢個動作咧，就提醒你啦。你今日喺呢個 application 嗰度有嘢要做喎，你有 make 嘅 phone call。呢個提醒咧都會存在呢度嘅，就係會見到每一個 apps 我哋有啲乜嘢要做，就可以見到啦。today 有樣嘢要做，就係要打電話俾呢個 public user。咁你打咗啦，再講翻 OK，caller，跟住 ask the name， 跟住你就可以做完呢個動作咧，就可以去 record 低佢，亦都去改埋個名，咁你就可以處理好呢個部分，又可以 record 好晒呢個位置啦。呢個喺我哋 Odoo 叫做 chat box。最後一 part 咧就係上面呢行嘢，呢行咧喺我哋 Odoo 嚟講咧叫做一個 smart buttons， 就係我哋講一體化嘅體驗到啦。點解叫一站式咧？所有有關或者盡量咧下邊呢個主要嘅空間相關嘅嘢咧，我哋都會擺喺度嘅。譬如話，呢一位嘅捐款者，佢過往原來有捐過款俾我哋，就見到啦。我哋有一個 sales， 我哋視佢為一個 sales 嘅。原來佢幾時幾月幾日做過啲乜嘢，或者原來佢買過嘢，你一個掣就撳到啦。又或者如果佢唔係我哋嘅捐款者，佢可能係我哋一啲嘅客人，佢係我哋喺啲 vendor 就會見到啦。呢一個嘅人同佢真係捐款，原來佢幾時幾月捐過俾我哋咧，你就好容易咁樣樣可以拜住每一個唔同嘅人客、唔同嘅聯絡人見到同佢相關嘅嘢。呢個就係我哋一個 Odoo 一體化嘅一個好好嘅整合體驗到啦。無論係捐款啦，或者佢係你嘅 vendor， 你同佢購買採購一啲嘢啊，或者你哋有聯署要做，你同佢哋有啲 meeting 要處理咧，都可以喺呢啲位置度同佢相關到嘅。咁之後你要見到啦，喺唔同嘅 application， 可能之後我喺做捐款 invoice 啦，會有一啲唔同嘅 button 出現。咁呢就係我哋 Odoo 界面嘅邏輯。你哋理解咗呢個部分咧，其實你哋自己去應用啊、學習啊，都會容易好多嘅。咁先講啦，我哋正式講一講，就係喺 website 嘅部分啦。其實喺 Odoo 啦，我哋做 website 出嚟都幾簡單嘅。我哋呢個部分啦，其實都係一啲 template。你哋只要輸入咗啲 keywords 啊，我哋 Odoo 已經可以基本地做咗一啲底嘅圖啊，或者一啲邏輯俾你哋，跟住再去改動。打個譬如，呢個當係我哋 generate 咗出嚟㗎啦。當然可能我哋覺得啊，呢圖呢啲字唔太啱我心水喎，我仲想再加多一啲嘅説明或者一啲嘅細項去分享翻我哋呢個
營運機構嘅嘢喎，我只需要咧喺度撳一撳 edit，就會開咗個界面出嚟咧，俾你再去添加一啲新嘅 boxes 啦，或者一啲唔同嘅嘢啦。可能係咦，我想加多啲圖片，我可能想加多啲介紹，或者我想介紹下我哋機構嘅一啲人物喎。只要你揀啱咗，誒呢個幾靚喎，就係想有圖有個名，你一撳咧就處理好噶啦。又或者我想再多樣嘢，可能我想去聯繫到我哋嘅一啲 social media 喎，甚至乎將你哋 Instagram 裏邊嘅最新嘅 post 擺過嚟，都係我哋本身 set 好嘅 template。你只需喺度揀咧，就已經大概有個初型噶啦。當然，我哋加完呢啲 box 之後，你再可以微調啦。可能係裏邊嘅字體啊、字形大細啊、唔同嘅 theme 啊，我哋揀一啲唔同嘅 color tone 啊，都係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到好多嘅微調、唔同嘅操作。又或者我哋想改張圖片啊，呢幾隻貓都 cute，但係我想揾啲類似其他款式嘅貓喎，譬如話呢幾隻貓啦，只需要喺度 double click，就可以 upload 你哋自己嘅相片，或者再揀啲其他嘅你哋喺網上面揀啦，我哋都有啲唔同嘅嘢俾你哋。誒，好似呢隻都唔錯，你一撳過去，佢就可以直接改動到呢個圖片裏邊嘅啲細節啦。咁呢啲都係我哋點樣去改咗一啲我哋本身有嘅 layout template，令到成個 website 更加貼近到你哋自己嘅需求。當然啦，除咗呢部分之外，仲有好多其他位置啦。我哋可以開唔同嘅 tab 啊，亦都可以做到一啲其他嘅工具。好快講一講，譬如話，英文我要做一個翻譯嘅位置，又可以喺度直接去做到嘅處理啦。咁我哋都係好容易咁同步到所有嘅細節。而另外講一講一啲 website 嘅 design 方面啦，我哋除咗 design 之外，亦都會有一個位置咧，可能有 SEO 啊，又做到一個e-commerce 嘅位置啊，或者做啲 reporting 嘅位置啊，都係我哋本身有嘅工具嚟嘅。但係相信咧，今日應該未必講得晒所有嘅嘢，我同大家仲係望一望，譬如 SEO 咁。到底喺呢一版裏邊，我哋每張圖佢喺 back end 嗰度有冇一啲介紹啊，一啲文字嘅內容啊，令到我哋呢個嘅網站可以喺 Google Search 或者各大嘅 search engine 度有更加好嘅效果咧，都係我哋呢度好容易就 set 到，而且亦都係 by standard 已經做到嘅處理嚟嘅。咁令到你哋去起一個好基本或者亦都好美觀而簡單嘅網站咧，其實只係幾個步驟就處理到噶啦。咁講完設計之後啦，同大家睇睇，咦？咁除咗一個網站純粹係介紹，可能做一啲教育工作之外，其實會唔會有啲嘢係真係可以喺裏邊做到一啲 interaction 咧？頭先講過噶嘛，我哋今日除咗 GoFundMe 網站之外，仲會有一個部分係講我哋嘅 events 啦，都甚至會講埋我哋嘅捐款。都見到啦，咦？我哋就有啲掣啦，活動呢個掣。先講活動啦，譬如話我哋而家就係有一啲活動，我哋要處理嘅，可能就係一個講座啊，一個嘅晚宴啊，呢啲嘢咧都係我哋可以做完之後就擺咗出嚟。你喺裏邊咧就都一樣啦，呢個嘅位置有一個講解，到底呢個嘅活動係做啲乜嘢嘅咧？裏邊有啲咩詳情咧？全部都可以寫出嚟。跟住我哋先睇睇，如果用一個我哋參加者嘅視角，佢哋睇完呢個嘢有興趣啦，其實佢只需要咧喺呢度去 click 個報名，跟住揀翻，咦，原來要錢㗎喎！我哋係今次我想參加呢樣嘢，我要揀做 VIP 啊，定係做一個普通嘅參加者咧？佢就選擇翻，可能我要買一張飛、兩張飛、一張先啦，撳報名。佢已經咧，我因為登入咗啦，所以就出現咗我呢個嘅名喺裏邊啦。如果未登入嘅話，就直接啦，可以問到嗰個參加者去攞翻佢哋嘅一個資訊，令到呢個資訊成為咗你 back end 裏邊之後可以去做個登記嘅部分。咁我睇完呢度咧，就帶大家去 back end 嗰度去望一望噶啦。OK，呢個就係我今日要參加門票嘅資料啦。咁我就前往去付款。付款啦，我哋就直接可以透過到一個位置去 check out 嘅。咁我哋本身啦 Odoo 啦就係接駁咗 Stripe同埋 AsiaPay 呢兩個嘅網上付款平台。咁我而家今日咧 show 俾你睇個 demo 啦，但係到時候我一撳 check out 咧，就會帶咗你去嗰一個付款嘅 gateway 嗰個位置度去處理嗰個付款。但係 for now 我只要撳 pay now 咧，就等於我做好晒啦，我俾完錢啦。咁呢個時候其實我哋咧已經係完成咗呢個付款。而同一時間咧，我哋已經 confirm 咗呢一個客人嘅參加。所以啦，我哋已經係 send out 咗一個電郵去俾客人去到見到 OK， 原來我哋已經成功登記啦。裏邊仲會有一個門票嘅 QR code，等客人去知道 OK， 我登記咗幾時要啊，QR code 嘅內容啊，都已經會存在咗喺客人嘅電郵裏邊。當然你仲可以再做少少設計啦，嗰個係下一部分。跟住啦，我哋亦都可以之後會有提醒啊，可能喺嗰個活動前幾日會有提醒啊，成呢個咧就係 back end 嘅部分。但係睇完 front end 啦，就見到我作為一個客人，我想參加，其實只需要幾個步驟，已經可以做到登記啦，同埋俾錢就係咁順暢啦。
跟住大家望一望後台啦，原來後台嘅 event 其實我哋點處理咧？加入去啱啱我哋嘅嗰一個嘅講座啦。改翻，原來係 forecast 嘅講座啦，其實同頭先嗰個係一模一樣噶啦。咁咧 say 我哋啱啱處理咗呢一個位置啦。原來喺 back end 度其實要撳啲乜嘢咧？我哋一樣啦，呢個部分就係 events 管理嘅重心。我哋要將所有呢個活動嘅細節咧都擺喺呢一度。咁你見到啦，OK，佢嘅日子係幾時啦？佢有冇更加多選項啦？有冇唔同嘅 time slot 啊？係咩嘢語言啊？有冇一啲邊個負責人啊？好多好多嘅細節嘅資料咧都處理到。但係重點啦，就係下邊呢幾個 tab。第一 part， 到底呢個活動我哋係咪要賣飛咧？要賣飛嘅話，有啲咩種類咧可以一路加落去，可以有唔同嘅 pricing， 亦都可以 set 埋佢哋嘅上限係幾多。跟住啦，到底有幾多人 read 咗，又會見到啦。然之後，除咗每種門飛佢嘅上限，都可以再去 limit 總上限。打譬如可能話，原來呢個上限佢唔係500喎，係200。咁但係咧，我哋總門飛咧都唔會超過600。咁呢就係我哋呢啲已經係好 thoughtful 地幫助到平時會做 set up 嘅流程去做到嘅。第二個 tab 就係 communication 啦，頭先講過噶嘛，我一張飛成功售出就會收到我電郵，就係呢度去位置去 set 啦。即時地，我哋會同客人講咩咧？梗係 thank you 你哋嘅登記 ，thank you 你哋幾時會係個 event 啊？就係呢啲咁嘅提醒。跟住第一個啦，之後啦，可能係3日之前會做多一個提醒，跟住咧1個鐘頭前再做提醒，都係會自動透過多個系統去 send 出嚟嘅。跟住問題啦，頭先我哋問問題啦，你要答啲乜嘢先俾客人去過到咧？因為我要知佢名、電話之類啦。咁 set 好晒啲嘢啦，又有人登記就見到啦，個 smart button 就出現咗 attendee 嘅資料啦，你就可以喺度見到晒到底有幾多個客人係登記咗，佢哋嚟咗未咧都會有 record 嘅。嗱，當然啦，嚟咗未邊度撳咧？喺活動當日就有呢個 registration desk， 你可以直接到嘟翻個 QR code 或者去試咧翻 ，OK 係邊個有到咗未到咗？到咗啦，撳一撳就完成咗呢個嘅處理，咁你就可以知道晒我哋成個嘅活動總狀況係幾多咧？有幾多人嚟咗咧？甚至乎銷售上面啦，我哋呢個活動嘅門飛賺咗幾多錢咧，都可以咁樣俾你去見到嘅。咁下一步啦，搞活動除咗我哋做一個 publish 啊，俾人哋去登記之外，我哋都可能有啲活動嘅管理要做噶嘛。呢個就係關於我哋 project 嗰個部分嘅事啦，係更加我哋 internal 後台嘅管理。講翻你聽，如果我哋想管理呢個活動，唔同嘅 task， 我哋唔同嘅收入、唔同嘅支出，可以點去 mark 咧？但我先簡單啲將呢件事再縮得簡化少少，就係 let's say 啦。而家如果我要處理翻呢個活動，我喺後台度撳翻 project， 就會見到啱啱我哋處理緊嘅活動啦。OK， 2025 Annual Assemble， 我哋有啲咩要做？咁入去就有條 pipeline 嘅邏輯，佢哋每一個格仔咧代表一個 task。到底佢做咗未？做好未？有冇話邊個人要負責？有冇話幾時係呢個 task 嘅截止日期？有冇話佢重要嘅程度？有冇話佢而家嘅狀態係做好做唔好？就有好多啲細節嘅位置可以幫助到你去見到成個流程到底而家做成點樣樣。咁 task 管理就簡單啦，好類似一啲平時你哋一啲 to do list 咁樣嘅邏輯，咁都唔再細講住。但係好想講嘅就係啦，咁到底喺錢銀方面，我哋點去管理到咧？其實喺呢個 project 裏邊咧，我哋好多嘢可以做嘅。我哋有樣嘢咧叫做 set budget 同埋 analytic 嘅 accounting。譬如啦，喺個 setting 後邊，你可以見到啦，咦，我哋其實呢樣嘢到底有冇 budget 嘅邏輯要去處理咧？到底我哋係要點去撳呢樣嘢咧？就可以話啦，呢一個活動我哋會係 based on 呢一個 project 嘅 planning 去到做成個流程嘅輸出，而呢個 project 嘅 planning 我哋裏邊就會有幾多錢可以用。我哋 mark 咗呢件事情之後咧，你就會我就知道其實我呢單 project 有啲咩 budget 啦。咁 mark 咗呢個 budget 之後啦，我哋咪用錢或者去得到呢個 budget 翻嚟咯。因為呢個 budget 係 mark 嘅啫嘛，佢未必已經存在嘅。咩意思咧？可能話譬如而家我哋呢一單嘅今次係2026啦。呢一單嘢原來我有一個善長仁翁，佢真係特別地去為我哋呢個嘅活動有個捐款俾我哋喎。我哋當然佢俾咗錢我哋咪開個 invoice 俾佢咯。先好快咁講一講呢啲地，原來善長仁翁 Nixon 就係為咗呢樣嘢去到做咗捐款俾你，你就會見到啦。佢一 mark 個 donation， 可能就 mark 翻佢就係捐晒我哋今次呢個活動嘅8萬蚊捐款，所以見到寫住啦。原來今次呢筆捐款呢條數咧係入落去呢一個2026嘅活動裏邊。咁只要我哋做完呢件事情之後咧，我哋 confirm 咗，咁我哋就等於呢一個活動真真正正係呢個 budget 存在咗俾你哋去用啦。
budget 係第一樣嘢啦。咁同一時間啦，OK，我哋做完咗呢個收入去到幫助呢個活動啦。咁我哋有啲咩支出咧？可能係要租場地啦，可能係要請一啲 part time 去做現場嘅幫忙啦，我哋就可以啦。最簡單嘅喺 accounting 角度咧，直接開個 vendor bill。原來我要為咗呢個嘅活動，我係要開一個 venue 嘅租場地錢，係去到做一個嘅 deposit 俾佢哋喎。咁我哋直接去 mark 呢個 deposit 係幾多錢咧？跟住我哋要一次性 deposit， 要先俾1萬蚊佢哋做一個 deposit。咁啊做完呢個步驟之後，1萬蚊直接睇到啦，10萬蚊，直接就係一樣啦 ，confirm 佢去到處理好我哋嘅流程。咁你就會見到個變化啦。我哋陣間再一次去睇，呢度做咗咩咧？就係話啦，我哋已經做咗一個 deposit 啦，所以我哋為咗呢個活動有少少支出。跟住下一個可能性啦，就係可能我哋嘅同工佢哋會喺活動嘅當日啊，或者之前之後去買一啲小東西去幫個活動啦。咁我哋呢部分咧有 expense 呢個 S。expense 啊，顧名思義就係做一啲報銷嘅邏輯啦。咁我哋其實開翻呢個 application， 今次我試俾你睇咧，用一個電話嘅角度。當而家同工就係拎住一部電話嘅界面啦。咁佢喺度要做啲咩啊？佢只需要喺度去開一張新嘅 expense application。我話啦，我而家就係要做一個 expense， 跟住就揀翻呢個 expense report 啦。我哋要 expend 幾多嘅錢銀？可能佢買咗少少嘢，就1000蚊。跟住啦，我哋要唔要去 mark 翻呢樣嘢係擺喺邊一個嘅 analytic 嗰度咧？當然，我哋就揀翻係我哋 project 2026嗰個啦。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去完成呢樣嘢啦，變翻做呢個 screen 放大家睇啊，搞好晒啦。佢電話做完之後，一樣 submit， 跟住 confirm， 做晒呢啲嘅流程咧。頭先嗰2筆嘅支出同埋嗰一筆嘅收入咧，佢已經係會呈現到喺我哋 project 呢個位置嘅一個系統裏邊。你會見到啦，到底而家我哋為咗呢一單嘢實際嘅營運狀況、錢銀嗰方面係點樣咧？佢見到啦，因為有筆8萬蚊嘅 revenue， 有人去贊助咗我哋，所以有呢個錢。跟住我哋嘅 cost 就係有一張 vendor bill， 就係啱先我哋嗰一個1萬蚊嘅一個 deposit， 同時間有個 expense 就係我哋同事買咗嘢嗰個位置。咁總體嚟講啦，就見到 so far 而家我哋呢一單嘅 project 仲有呢個錢喺嗰度可以處理到。咁呢嘢就好容易咁幫助你哋做到一個之後嘅報表或者細節邏輯啦。陣間我再喺 accounting 嗰邊俾大家望一望，你會見到到底而家我哋每一個 per project 嘅位置，我哋整體嘅營運成本狀況啊係點樣咧，就可以完整咁樣見到啦。所以見到喺我哋 project 嘅位置啦，佢已經係打通咗，無論喺你一個 task 嘅 management 啦，甚至乎喺你哋一個採購上邊。捐款上邊或者一個 invoice 上邊嘅邏輯係點樣去走？其實我哋 project 啲嘢已經係連通咗。雖然我一路做都喺 project 呢個 app 度處理俾大家睇，但係見到上面啦，其實我係已經連通咗唔同模組嘅處理。咁喺一個不知不覺間，你就已經透過咗 Odoo 呢個一站式嘅邏輯去做好咗成件事情啦。咁講完我哋 event 嘅部分，我哋睇埋我哋下一個位就係捐款啦。好簡單，翻返去網上邊啦，先講我哋單次捐款。你見到一樣嘢就係啦，我哋立即捐款，直接地其實都係一個網上購物嘅邏輯啦。我而家就係想捐1000蚊，我就加入購物。當然可以 preset 之後啦，我有一個1000蚊嘅選項、500蚊嘅選項、1萬蚊嘅選項，跟住啦 OK 係就直接可以去到 process 呢個付款啦。直接又當然係透過翻我哋網站嘅 Stripe 或者 ACH Pay 嘅支付啦，咁一樣處理完咗啦。特別嘅位置係咩咧？客人通常我哋嘅捐款者做完呢件事情之後。當然，你哋收到捐款去運用佢啦，但係好重要一 part 咧，就係客人都要收到自己嘅 invoice， 起碼幫到佢報稅噶嘛。其實 Odoo 個自動化嘅位置咧，喺呢度體現到啦。客人甚至乎直接地已經可以喺度去 download 到嗰一個 invoice 嘅細節，佢已經係會自動地咧有個 PDF 嘅 invoice 檔案，可以幫助到客人去到之後做到佢嘅自己嘅 keep record。咁呢樣嘢其實基本上你哋係冇任何嘅操作咧，客人已經收到啦。但係當然啦，客人可能之後會唔見咗，你要揾翻俾佢噶嘛。咁當然，我哋喺後台裏邊咧，都直接地可以見到 donation 呢個位。到底我哋 so far 而家有幾多筆捐款咧？又或者我想 filtering 啦，客人無啦啦揾翻我話，哎呀 Nixon 啊，我5個月前做咗個捐款俾你哋，可唔可以幫我揾翻張 invoice 啊？你又可以透過我哋嘅 search function。去到揾翻到底佢嘅 date 係邊一個月份啊、性啊，佢揾翻出嚟。Let's say， 你係呢一筆啊嘛，我揾翻俾你啦。我而家就再下載翻個 invoice， 或者直接去 send out 翻個 invoice 俾你啦。你只需要好簡單咁喺後台度揾翻相關
嘅佢哋資料名啦，或者揾翻嗰一筆捐款項目，你又可以 download 翻佢哋嗰張 invoice， 再分享翻俾佢哋，咁係一個好容易嘅處理。而當然透過我哋嗰個嘅網站捐款咧，或者所有嘅嘢咧，其實喺後台度都已經係全部處理翻，會落咗去我哋 accounting 嘅層次嗰度噶啦。但係講埋一樣嘢先，咁如果有情況啦，我哋係一個 recurring 嘅捐款咧，我哋唔係單次性咧，咁會點體現咧？喺呢度咧，我今日用咗個例子咧，佢比較上會一個成為會員嘅概念。因為會員制啊嘛，可能就係話我哋一個月捐嘅邏輯，咁所以就係我哋會有一個可能 Gold membership 啊，或者唔同嘅會員啦，我哋只需要喺網站度都一樣係可以做到一個會員嘅效果。咩會員嘅效果咧？佢係點體現嘅咧？佢都係一個類似我哋 subscription 嘅邏輯嚟嘅。佢只要喺網站嗰度去到話我要登記成為會員，都係經過翻頭先我哋嗰個唔同嘅網站嘅邏輯收款啦。咁呢個位置咧特別少少，我哋通常會建議咧用 Stripe 去處理嘅，因為只有 Stripe 咧先至可以做到嘅效果係你去綁死咗客人嘅信用卡，當然喺佢自己可以 cut 嘅情況底下啦，佢哋可以會每一個月自動去扣除嗰個信用卡裏邊嘅一個錢。咁呢時咧就會變成一個 recurring 嘅 subscription 啦，譬如呢一單咁樣樣啦。咁裏邊就話啦，我哋呢一個嘅捐款者，佢就係買咗我哋嘅 membership， 佢哋每一個月就會去俾我哋呢一個錢。你又話佢 until 幾時？可能係一個1年嘅 membership 啊，或者你可以係唔打呢個數字嘅，就會 until 到永遠啦，都係可行嘅邏輯。咁我就會一路去到扣嗰個客人嘅錢，而呢筆數咧亦都會變成你哋嘅 monthly recurring 嘅 revenue， 一路去呈現翻喺你最後嘅報表嗰度嘅。咁呢就係我哋一個recurring 收款啦，或者一個 recurring 捐款嘅邏輯嚟㗎啦。咁講咗幾個部分啦，都相信希望咧係涉獵咗一啲你哋常見嘅操作啦。但係最後一樣嘢就係啦，到底頭先所講嘅所有嘢喺會計嘅角度點去體現咧？今日就唔講太多啲細節啦。譬如話可能真係一筆大嘅捐款，我哋做 reconciliation 啦，做一啲 bank 嘅前設嘅嘢咧，都唔特別去講。但係起碼俾大家望一望就係話啦，頭先我哋做完咗幾筆嘅捐款啦，幾筆嘅支出啦。其實我哋只要喺 accounting 嘅 app 裏邊一個位置 reporting 揾翻個 balance sheet， 我哋就見到成個機構整體而家嘅總 balance 啦。你亦都可以喺呢度去到揾翻我哋係拜唔同嘅月份，甚至乎我淨係想睇我哋某一個 project 啫，你都係可以咁樣樣喺呢度去處理到嘅。我想睇翻2026年嘅 project 啫，你又可以好容易咁去 break down 到呢啲總嘅報表。而呢啲嘅位置咧，你睇完之後啦，當然可以再撳入去啦。到底個 receivable 細節係邊一筆咧？原來有一筆捐款喎，原來10筆支出喎，全部都可以 break down 到嘅。同一時間啦，你都可以喺度將佢 export 出嚟，變成一個可以俾你哋 audit 嘅可能 audit 塔嗰邊去睇啦，或者你哋再輸出去俾你哋嘅理事啊，你哋嘅 board member 去睇，都係好簡單就喺度撳到噶啦。咁所以呢就係 Odoo 點樣樣由一開始一啲 front end 嘅操作啊 ，front end 嘅界面啊，去到一啲後台你哋 internal 嘅管理咧，都可以喺成個平台裏邊整合咁去處理到。咁今日嘅示範啦，就大概去到呢度。當然好多嘅部分啊、細位啊，其實都係會有更加多嘅細節，或者可能有啲工具未必係完全貼中你哋嘅位置嘅。咁你都歡迎你可以而家可以喺我哋嗰個 live chat 嗰度去問一問啦，我盡量解答。但係應該都答唔晒嘅，因為今日都真係好多人去睇啦，我知道。咁所以當然之後我哋都會再 reach out 你都可以隨時同我哋應該有同你哋傾過偈嘅一啲 business advisor， 再講翻你哋嗰個 specific 嘅需求點樣樣都可以嘅。咁而家俾少少時間，大家可以留個問題先，因為呢一 part 咧我仲有少少可以同大家分享翻嘅。咁喺價錢上面啦，到底 Odoo 係點去做一個收費嘅模式咧？其實我哋好簡單嘅，我哋只係按住一個 user 嘅數量去到做一個 license 嘅收費。咁我哋 plan 咧就有兩個 standard 同 custom plan。其實兩個 plan 咧都係已經可以完全咁用到頭先我講過嘅工具啦，甚至乎我哋未講過 Odoo 自己做工具咧，都係已經包括咗喺裏邊噶啦。咁16.9美金就係我哋 standard 嘅 user license。Custom plan 就係25.5個 user line， 25.5美金 per user per month 嘅。咁最主要分別咧就係我哋喺 custom plan 裏邊咧可以做多少少嘅微調，譬如話我哋嘅 invoice 嗰一個嘅樣式，可能我想加啲資料喺裏邊，可能我有少少嘅加個我哋
我哋機構印章，我哋機構嘅一啲內文啊，想再做少少 customization， 甚至乎可能喺客人嘅資料度，我哋嘅欄位唔夠，都可以透過 Odoo 嘅 Studio 工具咧去做到一個處理嘅。咁但係當然詳細嘅分別啊、分析啊，你可以再同翻我哋之後真係長談嘅時候再同你介紹翻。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價格啦。你只需要俾到呢一個嘅部分啦，我哋就已經可以係包括咗所有我哋 Odoo 系統嘅位置嚟㗎啦。咁就呢個部分咧，你哋可以 mark 低我自己聯絡資料啦，隨時可以揾翻我嘅嗰個嘅位置嘅。咁就我都有 email 話俾大家啦，你哋都可以去睇翻。咁但係呢個時候啦，睇翻大家有冇啲乜嘢問題，我哋可以幫你去做到嘅。咁我記得問題啦，就係關於我哋做一個網站網嗰個位置啦。Is there any service charge 係個 to payment gateway？咁喺我哋 Odoo 呢邊嘅角度啦，我哋係冇收費嘅。我哋一般啦，同呢啲 third party 嘅 integration 咧，都係我哋本身做好咗，我哋講解嘅都係我哋做好咗 in standard 嘅。咁我哋呢個嘅連接咧，喺我哋 Odoo 呢邊係冇收費嘅。但當然啦，作為一個網上嘅平台，佢哋作為一個收款方，佢哋梗係會有佢哋嘅 rate，佢哋嘅分成啦。咁呢一 part 咧，我哋都會係做到嘅係幫你哋去到同佢哋去，你可以再同佢溝通翻，睇翻佢哋實際嘅價錢啊，邊個合適啲啊，或者邊個嘅界面啱你哋啲啊，我哋可以少少幫忙。但係 end up 嗰一邊嘅錢銀咧，都係佢哋，而我哋 Odoo 呢邊咧係冇收費嘅。咁另外第一個咧就係有聽個問題，就係關於我哋點去 handle 一個 recurrent donation。咁頭先都有講過少少啦，就係我哋其實佢係一個 subscription 嘅邏輯啦。咁無論係一個會員制嘅名，或者你喺你哋俾人嘅呈現上邊，佢唔係一個 membership， 佢只係一個月捐嘅選項，你都可以成為一個邏輯嚟嘅。咁你只要擺出嚟，佢哋喺上邊做咗嗰個嘅登記之後咧，佢就會喺呢個 recurring 嗰度你見到噶啦。到底我哋 recurring 嘅 member 有幾多個咧？幾多個係金會員啊？幾多個係銀嘅 sponsor 啊？都可以喺度處理到嘅。咁呢個就係我哋 subscription 嘅做法。當然詳情嘅 details 位，你哋嗰啲營運嘅邏輯，幾時 send invoice 啊？幾時去到做嗰個收款啊？收款方法係咪真係自動綁信用卡咧？都係建議你同我哋細傾翻，因為收款呢方面咧，好多細節位可以再同我哋去分享多少少嘅。Any help for the audit report？ 咁有條新嘅問題啦。咁 help 我就未係好清楚你個 help 嘅意思係乜嘢啦。咁如果你話可能係一啲出嚟嗰啲界面上，或者我哋到底我哋嗰個 report 嘅分類啊，內文係乜嘢咧？我會話簡單嚟講，其實我哋本身有嘅嘢咧，應該都已經好足夠噶啦。因為先講啦，其實我哋 Odoo 喺世界各地都做咗好多 localization， 香港當然會有好齊全啦，因為我哋香港 office 嚟噶嘛。咁如果你話 help 係 in terms of 嗰啲嘅catalog 啊，或者嗰個成個邏輯上邊咧，你會見到其實香港嘅 localization package 咧已經係 preset 咗㗎啦。咁呢個咩意思咧？就係話啦，我哋本身喺 accounting 嘅 set up 裏邊咧，可能我哋 chart account， 可能我哋嘅 ledger bookkeeping， 佢已經係按住香港常見嘅做法去做咗一套出嚟。咁所以如果你話 help 喺呢方面，我會話本身咧應該都好齊全㗎啦。但係你話再細少少嘅 help， 可能係話，我有啲嘢想改動喎，就都真係可能要我哋再處理啦。咁呢 part 都牽涉到啦。頭先我哋講到嗰個嘅價錢咧，咪係一個 subscription price 嚟㗎嘛？嗰邊就係你用呢個工具嘅錢嚟嘅。咁其實我哋仲有另一 part 咧，就係一個可以選擇會唔會需要嘅收費項目，就係我哋去幫大家做 service 啦，一啲 implementation 啊 set up 嘅位置，你可以有我哋香港同事佢去幫你做 set up。做 training 新嘅問題都係關於呢樣嘢啦，做一啲嘅 configuration 啦，甚至乎做一啲 data 嘅 importation 咧，都係我哋服務嘅範圍嚟嘅。咁嗰邊咧就係會一個按小時收費嘅一個邏輯。咁但實際上啦，我哋都會係建議你先同我哋 one to one 咁樣睇翻你哋實際上需要嘅營運模式啦，你哋嘅 scope 係點樣，我哋再去建議翻，其實你呢件事情喺 Odoo 度點樣做最好咧？到底係需要幾多個我哋嘅 man hour 處理咧？咁到時再傾。但係嗰個價錢咧都好透明嘅，我哋都擺上網㗎啦。轉頭我都可以再同大家分享一下，或者我呢度都可以分享一下俾大家睇啦。咁就係一個 success pack 嘅邏輯啦，我哋係按住一個鐘數咁去小時計算，我哋當然下一步啦，就係我哋先了解翻你哋個別嘅需求啦。咁我就要 base on一個你哋嘅實際情況，去建議你買幾多個小時嘅服務收費，咁就會去幫你哋去盡量完成個系統啦。但係你話 in detail 幾多先啱咧，我就覺得唔應該係今日去處理，因為都係 one to one 會比較好啲。咁呢個位置咧都答咗下一條問題嘅半部分啊。Any training or training video 可以幫到手咧？
咁 training 咧就呢邊啦，呢個係一個好 delicate 嘅服務，我哋真係會有一個香港 local 嘅同事幫你 one to one 咁去處理啦。但係其實你話另一邊啦，如果有啲客人佢可能我想自己去多了解先喎，其實我哋都有一啲 training 嘅 materials 嘅，無論係我哋 YouTube 上邊有好多嘅一啲 video 嘅 tutorial 啦，分晒每一個模組嘅詳細嘅嘢都係擺上 YouTube。我哋都有一啲 user manual 係擺咗上我哋嘅網上邊，都係可以俾大家去自己去見到嘅。咁呢 part 你哋可以隨時 reach out 翻，我哋同你哋 reach out 過嘅我哋嗰啲 business advisor， 佢都可以同你分享翻到底喺邊度揾到一啲啱你睇嘅嘢，咁都係我哋公開嘅一啲文件嚟嘅。仲有冇其他問題啊？俾多幾秒鐘時間大家，咁如果都冇嘅話咧，咁今日我哋 webinar 嘅時間啦都差不多啦。咁最後都係好多謝大家啦，今日嘅時間去陪我哋睇咗成個一啲可能關於 NGO 會幫到忙嘅營運細節啊、營運流程。咁當然今日未必係完全牽涉到大家最實際或者最細微嘅位置，都好真係好歡迎嘅，隨時可以之後揾翻我啦，或者我哋嘅同事去幫大家做一個 one to one 嘅 business analyst。咁今日謝謝大家嘅時間 ，thank you 大家。